而家仲行緊馬路，一陣間就可能手腳備用啦。我頭先跑過嚟咧，一去到斜路已經爆咗，因為先開445跑。啊，今日人數好多，天氣都好熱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我哋扎嘅旅程啦。健康嘅步道。哇！好難唔用手嘅喎，哇幾靚嚟到呢度。有啲假嘅。過嚟呢邊啦，我呢度咧，呢個成有啲線喎，係啊。邊個？其實有 B 雙手就開心啲嘅。我哋不如喺度影張相好唔好啊？360。好。反正我帶咗嚟冇嘥啊。覺得之前嚇？條路咯，好難揾啊！而家有好似有5個人一齊啦，5、6個人㗎。哇！喂，呢條咁明顯都唔係路。靠個 grip 咯，靠 grip 啊，靠 grip 啊。其實總之仲有啲膠喺個底度咧，都 OK 㗎啦。裝都係咁樣搲住。隻手同埋會黏長㗎嘛。係啊。點解會冇咁？好返咯。覺得自己係山羊咁啊？係。係。山羊啊！哇！簡直嗰個品牌主理人咁啊！我係唔會望翻落去。撚嘢聲嚟嘅，我冇嘢。呢度。哇！我睇住喐佢喐嘅。你幫我揸一揸先。得。咁飛人起身。Thank you。嚇？呢幾嚿肉。喐㗎，唔好。唔好啊！點啊？唔好啊！不如掹走上面嗰嚿咯。呢個穩陣，呢個都唔準喎。哇！好啊，頭先。哇！咩場？係啊。哇！收啲啦，賤人咁樣講，再講好好聽。個位差唔多嘅。咁我哋唔應該互相傷害咯。我哋一見到敏儀就應該講啦，哇，唔怪得啦，跑咁快，應該咁長咁樣咯。呢邊掹繩啊！喂 Phoebe，喂，要掹啊喂！掹繩。哇！呢邊掹爛條繩。下邊嗰頭。唔係佢會踢爛嚿石啫，佢唔會掹爛條繩嘅。呢度有冇位上啊？冇噶啦，係嗰個位噶啦。呢度位。喂，做咩啊？好 lost 喎，我見到你。喂，你上嚟啦，真係好 lost。好，繼續人。哇！我哋玩嘅時間睇咁嘢。係我想玩，我見你啲都係勁靚嘅。但我見冇一個人係唔合傷喎，爛晒都個。入咪緊呢個月咯。月嘅爬單啊！哇！呢度跟住有條綠色嘅樹咧，
攔腰啊，辣色嘅藤啊，綠色嘅藤。好。左邊。草都爬升啦，而家又。我可以過嚟拯救你。秘密點燈油，唔係喎，真係上到㗎，上到啊！呢度咁樣啊？係啊，呢一塊嘢。係啊。水 Sir 加油啊！唔好上到一半落翻去啊！好丟架啊！呢度啦，呢個窿啦。呢個窿 OK 嘅。 OK。好啊，上到嚟啦！恭喜！影佢背影啊！影佢背影啊！幫我影背影，係咪影背影啊？影背影啦，幫我影背影啦！佢嗰晚唔喺度。sorry，唔記得咗，啱啱企呢個位想影背影係嘛？你咩？幫你影啊！唔係蘇眉石咯。得啦，全部人幫我影晒。大咗位，密密地企喺下邊。得啦，真實嘅對話演繹晒變粗口先。全部都。好。係嘛？起碼唔掛先啦。冇咁介。我哋係 Ninja 啫。我都以為 Ninja 哇！睇頭啊！真係要睇㗎。唔好笑啊！真係要睇啊！呢邊行上嚟嘅。吓？係啊。呢邊行上嚟嘅。係啊。阿聰 Sir 帶過玩呢啲騎度㗎，不過係落啊，帶嗰啲 Youth Team 落急車啊！喂，喂呢嚿喐嘅唔好踩。OK 嘅，呢度上安全嘅。係啊，左邊啊，咁樣上，啱上嚟啊！係啊，左邊上嚟。有幫好舒服啊！舒服可以望上去。哇！望到個乾嘅水塘。終於可以講下電話。加速啊！唔係啊，好型啊！時間差唔多啦。好啦，上晒嚟就解散啦。呢度我唔識走喎，喂，唔好意思。係咪去翻陽明山莊，跟住又爆林落去㗎？係啊，但係都係唔係咁樣瞓喺度都唔掂。阿 Rex，你今日做過啲乜嘢？你話俾我聽。保護咗啲乜？哇，好靚啊！好靚。大家。話俾你聽。哇！呢句陪大家行山，辛苦晒你。認住呢隻鷹。我估你咁講㗎啦。我同你同一個年代嘅王子。識㗎，呢件事認真嘅。50蚊雞拉人落水，有咩學死嘅狗仔？遲到50分雞啦！我同你同一個年代嘅王子。唔識㗎，50分，認真嘅。50分雞，拉人落水，有咩學死嘅狗仔？冇得嘔啊！我哋今日唔係。行啦。我哋上邊啊？點上啊？呢個啊？係啊。呢嚿啊？跟住嗰個，跟住喺呢度咯。
而家車定啊？唔係過啲㗎，其實條線。我隔離過嘅，呢度正常嘅。咁而家我哋點過啊？我哋又落翻去啊？哦，嗰邊喎，嗰邊想埋係想埋就全人生都太習慣半山解散啦。嗱，呢個介紹下先，呢個叫做大波板。呢個叫大咁啊，係咪真係行嗰度再？去埋嗰度，因為我呢度我都唔係記得，所以聽名㗎呢度。喂，呢度跳唔過喎，喂！係啊，似啊呢條，似係一條路啊！呢啲石有幾斜咧，我又唔知。咁樣咯。我覺得似一個沙漠。係啊，有呢啲得意嘅地形啊！有個嗱，呢度有個洞嘅，大家想唔想探下啊？嚇！但係會唔會有小動物喺入邊啊？哇，都幾大下嗰個洞都。咁你都揾到嗰個。不過呢個洞要捐到好，行入去應該都有少少辛苦。係咪呢度上啊？係啊。呢度得咯，如果咁樣。真係唔行，真係唔知路。你諗唔到原來，你揾翻入去都難啊！其實唔係嗰度出㗎嘛，嗰度係啊，嗰度有個窿喎，即係呢度出。喺呢度出。你個頭真係咁樣撥開嚟出。即係嗰一步開嚟出。因為條路喺呢度。點知有條路喺度嘅？打穿頭啊！係睇唔到啊！點解有路嘅？打穿頭啊！嗰度。第一爆啊，粗啊！